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天堂級嘅布朗尼。咩叫布朗尼呢？即係 brownies 啊，即係嗰啲朱古力蛋糕咁嘅，但係咧就濕潤少少嘅。咁點解係天堂級布朗尼呢？因為當然係天堂級咁好食啦。第二就係你食一次咧，同天國又近了啦。所以咧，我覺得係5年食一次好啦。即刻開始咧，乜都未搞之前咧，預熱你嘅焗爐啊嚇，去到攝氏175度，攝氏175度 ，OK？ 好，跟住咧嗱，我哋第一樣要做嘅嘢咧，就係搞一搞嗰個焗盤先啊。咁啊，呢一個咧係一個10寸乘8寸嘅焗盤嚟嘅。咁我哋咧就揾一啲牛油紙啦。咁我哋要墊一墊個牛油紙喺個盤入邊嘅。咁但係牛油紙咧，我哋要整翻靚佢咧，擺落去就會好啲啦。咁我哋咧喺佢4個角位嗰度界一刀啦。哇，唔通用左手？都算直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將切好咗嗰啲位咧，接一接佢先，接一接啦。好啦，放翻入嚟個盤度，開埋啲接口。喺出邊啦，靚仔少少。好啦，然後咧，我哋就要搽一啲室溫牛油喺上面咯。側邊都搽少少啦。搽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去搞下個 brownie 嗰個 batter 噶啦噃。boom！ 呢個係牛油。我哋向天國又行一步啦。嗱，我哋咧首先要將呢個牛油咧切細件啲嘅。嗱，你會見到咧，我切落去嗰時都好腍啦，因為咧我度放咗出嚟一陣嘅。咁點解要切細啲咧？因為咧我哋一陣會等佢容易啲去溶啊嚇。好 ，very nice。跟住咧你要預備一個朱古力粉啦，跟住有一個 semi sweet， 即係唔係全牛奶朱古力嘅朱古力粒啦。跟住咧仲有呢一個黑糖啦，同埋白糖嘅。哇！呢一個天國5部曲啊！嚟啦，好啦，呢度咧我就熱咗一盤水啦。佢係微滾當中嘅，咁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其實咧就要用一個大兜啦，就擺呢一個煲上面㗎。咁我哋而家呢個咧就係一個 double boil 嘅方法，就去溶嗰啲牛油啊、朱古力啊、糖嘅。咁呢個有咩好咧？就唔使直接落個煲度，佢有機會咧就係煮燶咗嗰啲牛油啊，因為佢入邊有啲奶嘅成分喺度㗎嘛。咁如果煮燶咗咧就唔係太好啦。OK， 我亦都唔想嗰啲糖咧焦糖化喎。咁啊，於是乎咧我哋用一個 double boil 嘅方法去做。假如你屋企係有微波爐嘅話咧，你可以呢一個步驟全部用晒微波爐去搞都 OK 嘅，因為咧我哋係溶一啲嘢嘅啫。OK， 好啦，首先咧我哋要放我哋啲牛油落去先。雖然話咧呢一個 double boil 嘅方法咧就唔會話太熱啦，咁啊，但係咧如果你係用鐵兜啊，好似我咁樣嘅話咧，呢啲邊咧遲少少咧都會開始熱嘅，所以咧你要小心啲啊嚇。OK， 咁其實到最後咧用一個發蛋器咧就係最方便嘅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落呢一個朱古力粉咯。咁我哋咧朱古力粉其實點解要第2個就落先咧？因為咧其實就好似咧我哋去有陣時去煮咖喱啊，或者咧係煮一啲要落粉嘅餸菜入邊咧，我哋都會有一個步驟叫 blooming 嘅。咁啊就係咧喺個譬如話鑊度啦嚇，落少少油，然後咧落啲粉，然後炒一炒香佢，等到個味道咧再出啲。咁啊呢一個步驟咧，都係想咁樣嘅，咁啊等嗰啲朱古力粉咧，嗰啲味道咧再燦爛多少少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要落呢一個白砂糖啦，然後黑糖，然後就要落呢一個朱古力。咁其實咧呢一個溶嘅步驟咧都需要少少時間嘅，不過咧千祈唔好心急。咁當然咧你嗰個下面個火咧係一個細火啦，唔好大火啦，慢慢等啲蒸氣去溶咗我哋呢啲材料嘅。好啦，咁啊，當所有嘅材料都勻勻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攞走佢咯喎。嗱，咁我哋將嗰個朱古力漿咧放喺 1-2 corner 嗰度，等佢攤一攤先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要搞一搞嗰個雞蛋啦噃。好，雞蛋咧就喺度啦。咁我哋咧就要逐隻蛋咧打開佢嘅。點解咁做咧？就因為想睇下嗰隻蛋有冇事嘅，冇事咧，就可以倒埋落個兜度啦。好，4隻都冇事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加啲鹽啦，同埋呢一個雲呢拿精華。
攪勻勻咗之後，我哋咧就等嗰個朱古力咧再攤多一陣，大概咧攤佢咧10分鐘到啦嚇。OK， 跟住咧我就可以撈埋嗰個蛋落去噶啦。好啦，凍夠咯噃，我哋咧可以加啲蛋落去啦。準備定你個發蛋器啦，唔好一次過加晒，加少少先。跟住我哋咧慢慢攪勻佢啦。好，繼續加埋最後嗰啲。你打完啲蛋入去之後咧，嗰個粉漿咧就應該係好靚啦，好靚仔，好滑淨嘅。咁當然啦，仲有啲糖係用唔晒嘅，唔緊要噶，正常噶嚇。好啦，咁個漿搞掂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落麵粉啦，細麵粉，唔好一次過落晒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唔係攪啦，我哋咧慢慢將佢 fold 入去啦，即係將啲麵粉咧慢慢攪勻勻佢，唔係咁樣捽喎，而咧好似喺底度將嗰啲漿放上去一樣。因為咧，如果你攪嘅咧，佢個 texture 咧就會開始太實的嘅會。好，繼續嗱，最容易嘅方法咧就係你一路個孤寒寡攪，你個兜又轉，跟住咧炒底攞起上嚟撥過去。炒底攞起上嚟撥過去，炒底攞起上嚟撥過去，可唔可以變首歌㗎？炒底攞起上嚟撥過去，炒底攞起上嚟撥過去。嗱，幾時先叫攪完呢？就係你見到嗰啲麵粉已經係融入晒嗰個漿度啦，跟住再 fold 多佢20下呢。咁就差唔多噶啦，我爭少少啫，搞掂，可以落焗盤咯噃。好啦，焗盤再 jelly， 我哋將好靚嘅漿倒落去啦。哇 ！Oh my goodness， 好靚啊！如果你滴到嗰個盤邊咧，盡量抹一抹佢啦。但係你話唔抹得唔得咧？梗係得啦，係我自己頂唔順啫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將佢放入焗爐咯噃，咁啊焗佢35至到40分鐘，咁啊焗到個面咧有少少裂開咧，咁就 ready 噶啦。我個 brownie 就焗咗40分鐘啦，咁我哋睇一睇究竟係咩樣子先。哇，正啊！就係要呢啲咁樣嘅裂紋啦，個面咧係有少少脆嘅，正。而家咧，我哋就等佢咧完全攤凍晒。OK， 嗱，其實呢一個 brownie 咧。坦白地講咧，你係做完之後，跟住放喺雪櫃，第二日咧先至係最好食嘅。咁當然我哋咧就急不及待，等佢快啲攤凍，我哋試咗先啦，係咪？Yeah. 好啦，頭夠啦噃，涼晒啦，咁我哋攞佢出嚟啦。攞咗個盤先，哇，正！跟住咧揭開佢，哇，好開心啊，好開心啊！好，我哋咧唔使切咁大嚿嘅，哇，脆嘅一切落去第一下 ，OK， 哇，跟住咧呢度有一嚿，哇，正，大家望下先，哇，就係要呢啲啦，Look at this， 有少少咧軟腍腍嘅朱古力，但係外面呢啲咧就係脆嘅咁樣，哇，呢個真係 perfect 啊！食啦喂！好啦，食得嘢啦，咁啊當然一講話食嘢呢啲咁開心嘅食物，咁梗係有我屋企嘅專業試味員阿 Kate 出嚟同我哋試下啦。阿 Kate，攞一嚿食好冇？好。OK， 攞啦，我又攞一嚿先。好，跟住我哋一齊食咯喎，準備1、2、3。哇，好好食啊！係咪好食啊 Kate？ 係。哇，好正啊！上面嗰層咧係脆啦，跟住入邊咧軟腍腍，天堂級啊！大女啊，我哋咧5年食一次好啦，呢個好似太甜咁啊嘛，唔係話呢個太甜啊，即係食太多會太甜啊。嗱，呢一個咧食譜咧頭先嗰個 size 話我哋可以做到24嚿呢啲咁樣嘅 brownie 出嚟嘅，哇，好好食啊！肯定咧搶晒一出嚟之後，記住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我一嚿嚿啦，我哋都一嚿嚿啦 ，OK？